今日想講一講呢兩部機 Ice Free 同 Ice Lite 有咩分別，同埋個效能係點樣。首先，梗係由重量開始啦。Ice Free 咧就重553克，而 Ice Lite 咧就524克，輕咗大約30克。好，今日咧就要測試下呢個 Ice Lite 佢吹出嚟嘅風咧，究竟係咪凍風啦？咁而家咧就個 Ice Lite 擺咗呢度啦，跟住咧呢度咧就擺咗佢個盒喺度，咁而呢度咧貼埋嚟咧咁呢有條罅隙嘅，咁掂唔到呢度嘅咁所以呢度嘅凍氣咧就唔會傳到去個盒度，咁但係咧就相隔多有少少距離啦咁佢吹出嚟啲風如果係凍風嘅話咧，理論上個盒咧就會個盒面會凍啦好，咁而家打側少少先，打側少少，咁呢度有條罅仔嘅，咁而家呢個就係佢個版面啦，而家我咧就校咗齋風嘅啫，咁而家開着佢先。佢而家係齋風嘅，睇翻而家呢個溫度先。而家呢個溫度係28.5，咁我睇翻呢度都係28.5。呢邊呢28，等佢吹一陣先好，咁計下時先，大約頭先應該過咗1分鐘多啲啦，等多1分鐘，咁睇下個盒面呢個溫度係幾多啦。而家度下先，都係28.2、28.8、28.3、28.4。咁希望呢個溫度計度得準啦，因為佢嗰個度嗰個溫度咧喺嗰個紅點嗰度嘅，咁我就指住個盒面嘅，咁呢度咧睇下先，都差唔多。好，咁而家嘅經過分幾鐘啦，都係28點幾度。好，咁我而家咧整停佢先，整停佢，咁就去翻呢個版面。咁我轉做製冷模式，咁16度最大風速。咁睇下而家佢係咪係啦？轉咗藍燈啦。好，而家計時
咁又計2分鐘到啦，睇下佢冷凍效能幾多先。我而家度度啊，心急啊！28.3呢邊呢？25.1啊！呢度26.8，我呢度27.7，25.3，27.7，呢度呢？我呢度25啊。25.3啊，28點幾，點解呢邊凍啲嘅？25.2喎，呢個27.6，27啊，而家差唔多啊，1分43啊。28，我呢度係未吹風嘅，呢度先係吹風嘅，都係28。呢邊呢？啊，呢度好明顯，點解呢度凍啲嘅？唔通吹得唔平均？27.4。我呢度24喎，睇下呢度先。哦，嗱，如果我度呢度咧就20嘅，咁而家度呢度咧就25、26。呢度係27、28、27。呢度咧到24嘅個月紅點嗰度啊，因為我度咗呢度啊嘛。而家度個盒咧就27，先降咗差唔多1度多啲啦嚇，1度啦。睇下先，應該呢邊又多，呢邊就好凍啲嘅喎。好啦，24.9，呢度27.7啊，有分別㗎，摸下先。呢度咁度咧？好，再睇翻先。係喎，呢邊同呢邊唔同喎，奇怪喎。好，等一陣少少，再度一次先。哇！呢邊出嚟22度添喎，呢邊呢？係喎，唔同喎，溫度。哦，度入啲，我呢26度。嗱，我唔知咁樣嘅方法咧準唔準確啊？因為始終要靠呢個錶，呢個錶係咪真正係度到個原點嗰個溫度啊？咁我諗都係咁度啦，
不過就嗱，好似而家我度呢度咧，都係27度嘅，即係呢個位置原點呢個位置。即證明咧，呢個位置咧，如果佢俾佢吹住咧，係27度嘅，真係凍啲嘅。呢而家度到26度，我度呢度，呢個21度，20度添。呢度係26度。咁之時都可以證明佢啲風咧係真係凍嘅。呢度23度添，25啊！好啦，今次到 Ice Free。咁 Ice Free 咧，因為佢咧就冇齋風嘅模式嘅，咁所以咧我就將佢嗰個製冷模式咧，我校到呢個30度啊。咁風速去到最大啦。咁佢吹出嚟應該就冇製冷噶啦。咁而家度下先。哇！26度，26.9， 26.9， 26.9， 27度啦，27.1。嗱，咁因為頭先咧就吹呢邊嘅 Ice Light， 咁我為咗公平起見反轉佢，就吹翻黑背啦。好，再度多次啊，27.1度，27.1度。好，咁我開着個風，先。開咗個風啦，咁吹2分鐘啦，開始計時啊。咁期間不斷度住先，仍然都係27度到啊。呢個26.8， 26.8， 27.1， 27.1， 27.1。支吹出嚟啲風咧係唔會凍到個盒嘅。26.9。咁包括呢個表面咧，呢個表面咧就27.8添啊，呢度仲熱啊！27.1、27.8，呢個咧27.8。27.8，只可能個摩打咧越嚟越熱啊，所以佢吹出嚟啲風咧都暖咗啩。睇下呢個面先，呢度係27添，唔係喎，27.2、26.9、26.9，冇辦法，因為呢個都呢個標都係未必準嘅，只係做個參考嘅啫。好，27度，
差唔多2分幾鐘啦。好啦，清除咗佢先啊，跟住就去返呢度。咁啊，轉佢做最凍嘅16度啦，跟住就計時。好，計2分鐘，睇下凍唔凍先。我開始凍。咁啊，期間睇下溫度變化先，心急啊！喂，24度、23度、26度、25度，哇！23度、25度，咦，吹出嚟啲風好似凍過 Ice Light 喎，真係。25度，哇！23、24度啊！25度、26度，我呢22度添啊！好明顯咧，呢個 Ice Free 吹出嚟嘅風咧係凍啲喎。嗱，個時間而家係1分33，我22度。我唔知點解呢邊咧就會熱啲喎。23，之前 Ice Light 啫，呢度已差唔多26度喎。我再讀多，即係冇咁貼啦。嗱，頭先落呢度啊嘛，而家落呢度咧，好明顯都係凍咗。25度，25度。即係佢吹出嚟嘅風咧，係真係凍啲喎，所以真係 Ice Free 真係貴得有道理啊！同埋我覺得應該咧就係呢度啦，因為 Ice Free 咧就係重過 Ice Light 嘅，咁理論上嗰啲風咧經過呢個嘅佢哋嗰啲咁嘅我唔知係咩質地啦，即係金屬片啦因為呢啲金屬片呢度咧就應該係大啲啊，體積大啲，同埋佢接觸面大啲咧，所以啲風出出嚟咧就係凍啲嘅。所以點解佢呢度咧呢兩度嗰啲金屬係重啲咯？所以就可以解釋到點解 Ice Free 咧係重過 Ice Light， 就咁解。睇下23、22、23、24.8，呢度咧，呢度差唔多啦同佢差唔多，但係吹出嚟嘅風咧真係凍咗喎。嗱，頭先咧就27度到啦，咁而家凍咗2度差唔多2度啊，接近。呢邊仲犀利，3度，差唔多3度24.6， 23點幾添啊！22度有陣時試過。呢度咧25.8，俾大家睇下大家注意下嗰個嘅紅點
我度嗰個位置咧喺邊度？呢22度添。25度，即係好明顯呢個咧，吹出嚟嘅風咧係凍啲嘅。好，科學精神，想度多次，俾多次機會個 Ice Lite 先。嗱，咁而家又係啊，校到16度，最凍噶啦，咁啊開機。好，咁而家個溫度幾多啦？嗱，我而家特登咧將嗰個盒咧同個 Ice Free 睇齊啦，即係用翻嗰個面嚟做。而家27.1，呢邊咧26.9，26.2。26.8，25，25，26.8，咦？奇怪喎，呢邊真係凍啲喎，度點解咧？真係拗頭。呢個26.4，呢度啦，呢個位置係26.5啊。呢邊係26.3，24啊。呢個咧，而家係呢度係22.1，呢個位置啊，呢個位置啊，個 Ice Lite 嘅呢度，好，而家睇下呢個先，咦，24.3、24.3、25、26、24.23，係喐咗添。呢個位置23、24、有陣時22添啊！我真係唔知喎，點解嗰邊咧嗰邊個版面咧就熱啲，呢度凍啲嘅咧？定係個溫度而家即係個室溫咧已經係都冇理由啊而家24.4添啊！26呢個咧24、25。24.2啊！呢邊咧，嗱，咁依證明咧，呢兩部機吹出嚟嘅風咧，都係凍風嚟㗎吓。咁但係個效能方面咧，即係凍幾多，邊個凍啲咧？即係我都有啲保留啦，因為呢個錶咧只可以作參考嘅啫，有紅外線嘅測溫儀啊。因為始終呢部都係唔係專業嘢啊，咁所以俾大家個參考啦吓。咁起碼大家知道佢吹出嚟嘅風咧，真係凍嘅吓。而呢度咧，嗱呢度咧係冇接觸到嘅吓，呢度有條罅嘅，所以咧就
證明佢出嚟嘅風咧真係凍啦。呢度表面係凍咗啦。咁而我頭先咧用翻唔係製冷模式，用就咁自然風吹佢咧咁佢嘅溫度咧係冇降到㗎，即係呢個盒面嗰個表面溫度。而我用製冷模式底下咧吹呢個盒咧，個盒面咧真係凍咗2至3度啦嗱，呢兩部機 Ice Free 同埋 Ice Lite 咧，咁我就用製冷模式校到風速最大同埋最低嘅16度。咁我開咗大概而家3分鐘啦，好，足3分鐘。咁睇一睇佢個溫度咧，而家比較睇下幾多先呢個20.3、19.7、18.5、17.8、21.5。呢度讀呢度20.3，再讀一次20.2。好，再讀個最尾嗰度20.1、18.2、19.9、17.7、25.1、20.7啦。咁因為呢個咧 Ice Free 就呢度冇嗰個製冷片嗰個，所以我淨係度呢度啦。21.5，你要23.2添啊，23.5 OK。好，度埋呢邊啦。度呢度先啦。23.1、22.9、21.8、21啦。20.4、20度啊，再度一次。21、20.4、21.6、23、21.6、22啊。好，咁啊各有優勝啦。嗱，咁呢兩個咧，頭先讀咗個溫度啦，咁就做一個參考啦，因為始終呢個紅外線嗰個測溫儀咧都唔係太過專業啊。同埋一樣嘢咧，就係佢嗰個掛頸風扇個製冷個功率嘅問題啦。因為今日咧嚟講呢度咧都唔係太過熱啊。呢個室溫係幾多？睇下。呢度係25度，比頭先個盒仲高啲喎。呢度咧係啊，個盒仲熱啲嘅。咁啊始終咧唔係太過熱啊，所以咧就考驗唔到呢兩部機因為始終如果譬如去到30幾度嗰陣咧先至見真章因為始終呢個係700 mAh， 呢個唔係呢個係7000 mAh。呢個係6000 mAh 咁同埋咧製冷片都有分別啦咁所以咧就喺高溫嘅環境底下咧，個製冷效能咧仲會唔會咁好咧咁真係有待商榷。佢吹出嚟嘅風咧就降1至2度啦。咁同埋咧，你會見到咧佢個出風口咧喺呢度同埋呢度咧係好貼條頸嘅，咁所以咧佢係直接
吹到你條頸個皮膚嘅，咁所以你會覺得係凍凍地好舒服嘅，咁但係有啲牌子咧就因為佢就出風嗰度咧就冇降到溫啦，就唔係吹凍風嘅，咁所以咧有陣時喺某啲情況底下，譬如天氣好熱啊，空氣好熱嘅情況底下咧，雖然呢度好凍啊，但係佢吹啲風出嚟咧就係熱風，咁變咗咧就條頸貼住呢度就舒服啦，咁但係上面咧就好似麻麻地啦，同埋咧佢吹住嘅風咧，我覺得如果佢係太大風咧，反而唔係咁好啊。點解咧？因為其實啲風咧風力太大嘅話，佢即係入嗰啲熱風，經過呢啲咁嘅金屬片啦接觸咗佢之後咧，就變咗凍風，跟住吹翻出嚟啦。咁如果係太大嘅話咧，咁即係佢出入同埋出嗰度咧，嗰個速度快咗，咁變咗咧佢接觸嗰個金屬面咁嗰個嘅時間啊細咗啦，咁變咗佢嗰個風咧，其實嚟講出嚟嘅話咧就變咗冇咁凍啊。咁反而咧你較翻細個風嘅話咧可能會凍啲添啊，因為佢入個風入嚟啦，咁經過呢度嗰個鐵片咁帶翻啲凍嘅嘢落啲風度嘅話咧，個時間耐咗，咁所以吹翻出嚟嘅話咧啲風係會凍啲嘅。同埋呢度咧貼住條頸嘅皮膚嚟吹啦，咁佢淨係直接吹到條頸嘅啫，就唔會吹到個面同埋個頭嘅，咁所以咧就戴耐咗咧吹住嘅話咧都唔會話有頭痛嘅現象出現啦。Ice3 咧就多咗呢個袋啦，俾你可以出街嗰陣用啦，同埋咧喺屋企咧有個座喺度，俾你坐喺張台嗰度嘅。咁兩個仲有最唔同嘅地方咧，就係Ice3 咧多咗一個 power 掣，呢個總掣如果你開機嘅咧，就撳落去大概2-3秒度咧佢先開機嘅。咁熄機亦都係啦，撳2-3秒咧佢先熄嘅。如果你就咁撳咧，佢係唔會開嘅。咁另外佢仲有多咗個呢個掣咁撳落去咧就變咗 standby mode 咁當然亦都可以轉 mode 啦呢度。咁而 Ice Lite 咧就冇咗個呢個掣啦，就淨係得翻呢個啫。咁即係開機撳一下，熄機又撳一下咁變咗咧有陣時嚟講咧就擺喺袋度咧就有啲唔係好方便，因為成日咧佢擺喺個袋嗰度充電啦，有陣時撞到呢個掣咧佢會開着咗咁我都試過幾次咁呢個有少少唔係太方便。咁而呢個咧 Ice3 咧我就從未試過喺袋度充緊電咧就開着佢嘅。咁呢個冇辦法啦，要習慣下，因為呢個平咁多。咁另外呢個咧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開着佢之後咧，如果你係駁咗個 Apps 嘅話咧你控制佢嘅話咧咁當你想熄佢嗰陣佢就唔會熄嘅。你見到呢度咧藍燈係眨下眨下嘅，咁其實佢係入咗個 standby mode 咁你點樣真正熄佢咧？就唯有去翻呢個 Apps 度，殺咗個 Apps， 咁樣嘅話咧，你撳呢個咧就會真係完全熄晒啦。咁呢個又有啲唔係好習慣，我因為我用咗 Ice3 咧通常嚟講咧，我一唔用佢嘅話就撳呢個掣嚟熄噶啦。熄完佢咁再用開翻佢，咁我就唔會去 standby mode，因為始終我覺得 standby mode 咧都係用緊電啊嘛咁所以呢個咧就要習慣下啦咁熄機開機嗰陣咧就要注意翻啦。呢個兩個嘅掛頸風扇咧個 Apps 都好唔同嘅。呢個 Ice3 啦，咁佢個溫度調校咧就喺呢度調校嘅咁有陣時咧就都幾方便嘅，因為有陣時你大幅調校個溫度咧，譬如由16度
升上去25度、24度啊嗰啲咧，你又好快迅速就校到。同埋呢度咧就個版面都好唔同啦，同Ice Lite。咁風力咧呢度咧調校嘅話咧雖然個位置咧就唔同啦，但係就同 Ice Lite 一樣，就可以咁樣撥嘅。咁另外咧就仲有一個好唔同嘅咧，就係 Ice Free 咧如果你充緊電嗰陣譬如喺熄機嘅環境之下，你插着個電充電嘅話咧佢咧呢個手機嘅 Apps 咧就會睇到呢個 Ice Free 嘅，亦都睇到究竟佢充緊幾多電，同埋咧就有一個閃電咧代表慢充，兩個閃電咧代表快充嘅。咁即係睇到好多資料嘅。雖然佢就熄機就充緊電，但係你個手機咧 Apps 咧都可以睇到嘅。即係簡單講句啦，如果有陣時我將呢個 Ice Free 擺喺個背囊裡面嘅，咁一路充緊電咁我就唔使攞出嚟睇咧，究竟佢充咗幾多電啦？喺個 Apps 度咧就應該可以睇到嘅。咁但係 Ice Lite 咧就熄機情況底下充緊電嘅話咧你係睇唔到佢嘅即係喺個 Apps 度睇唔到佢嘅。咁而家轉翻做 Ice Lite 先。Ice Lite 咧，如果校溫度咧就要咁樣校嘅，呢度要逐個咁校。即係譬如16度要升到25度咧，你要係咁撳啦咁又好又唔好啦，有時精準啲啦。即係校1度2度咧就好 OK 咯。但如果你校多度數嘅話咧，升或者降超過3度嘅話咧，要撳多啲啦。咁但係風力咧都係咁樣可以撥嘅。同 Ice Free 冇乜分別，只不過位置係唔同嘅啫。咁同埋咧個電量咧得4格嘅啫，就同 Ice Free 咧唔同啦。咁其餘嗰啲咧模式嗰啲咧大致冇乜分別，只不過就係嗰個操作上有啲唔同嘅。咁如果有兩部機嘅話咧，其實你可以喺呢度咧就可以轉翻 Ice Free。又或者轉翻 Ice Lite， 不過就同一時間只可以控制一部機呢個又係啦。Ice Free 嘅話，你呢度可以調校個風力啦。咁當然兩部機咧，呢部貴好多啦咁就其實個出風口咧都有少少分別嘅。呢個咧就偏向後面。呢個偏向前面少少嘅咁當然啦，呢部 Ice Free 咧就多咗好多功能啦我呢度係可以 touch screen 啦可以自己即係咁樣操作啦又可以校風力啦又可以校度數啦咁呢部梗係唔得啦。咁另外咧，佢仲有個紅外線嘅 detector 除咗呢個測心跳步行個步數嗰啲之外咧佢仲可以偵測到你究竟有冇戴住嘅。如果你戴喺條頸嗰度嘅話咧佢會着咁但係如果你除落嚟嘅話咧大約5-6秒到咧，佢會自動熄咗佢噶，變咗 standby mode 咁當你再戴翻嘅話咧佢又會即刻着翻嘅，大概3-4秒、5-6秒到啦咁佢會着翻嘅。咁呢個咧就冇呢個 function 嘅。同埋咧就 Ice Free 咧，我最中意嘅地方咧就係呢度啦。呢兩邊咧有個出風口嘅吹到你條頸嘅呢吹到條頸嘅話咧你會感覺到非常即係微風啦，唔係好大風因為大風嘅話你係唔會唔舒服嘅咁微吹翻嚟呢邊嘅話咧咁你呢度咧就條頸咧就少啲汗嘅咁呢個都幾好嘅。不過就針冇兩頭利啦，咁呢兩度咧
個出風位咧就細過 Ice Lite 啦，咁呢度係出風大啲嘅，咁你背脊會涼啲，咁呢個咧就冇咁涼啦。咁同埋咧呢部機佢個出風量咧係呢度出風咧係勁啲嘅，勁過呢部嘅，咁唔知係咪因為始終佢呢度係兩把風扇啦，呢度有兩把風扇咁樣吹啦，咁所以咧就佢呢個出風口大咗，咁所以會唔會係呢度出風口大咗關係咧？呢度就出風細咗咧，因為其實出風量係差唔多一樣嘅啫嘛。即係如果兩把風扇，除非把風扇呢兩把風扇勁啲啦不過我就覺得就係呢度咧就出風係大過呢部嘅。咁仲有咧就係呢度啦，呢個夾個位咧，我覺得就真係鬆咗啲啊！呢部咧反而我覺得夾得緊啲，咁但係兩部嚟講都係噶啦。如果你跑步嘅咧，跑起步嚟嘅話咧，呢部咧就即刻彈開晒嘅。呢部會好啲，Ice Free 會好啲，就會夾得緊啲嘅。咁至於重量咧，頭先都度咗啦個重量係當然呢部係輕啲，呢部係重啲啦。咁當然價錢嚟講咧，就自己 check 翻個價錢啦，差唔多接近1倍多啲啊！咁所以其實你揀邊部咧，見仁見智啦。咁如果你真係，我覺得呢部性價比咧就非常之高咁但係因為而家個天氣唔係夠熱嘅關係咧就實質上偵測唔到究竟呢兩部機嗰個嘅效能有幾多，即是話佢個功率啦，我指因為如果你好熱嘅話咧，會唔會有機會呢部功率勁過呢部咧？因為呢部始終都係7000 mAh， 呢部係6000 mAh，電量大咗，咁但係續航力嚟講咧就大家差唔多，咁所以咧佢會唔會呢個製冷效能會勁啲而呢個冇咁勁咧咁當然啦，喺頭先度出嚟嘅話咧喺呢個唔係咁熱嘅環境底下咧似乎呢部咧就呢個面咧會凍啲，呢個面冇咁凍嘅但係去到高溫，譬如36、37度究竟呢個仲維唔維持到凍過呢部咧？咁就真係要度過先知啦。Ice Free 咧，仲有一個特別嘅功能啦。咁因為佢可以擺到咁樣，可以擺到喺台面咧。咁有陣時咧食麵咧就開着佢咧就當風扇吹啊。咁喺出面揾唔到風扇嘅話咧，就可以用咁樣嘅形式擺喺度就當風扇吹住自己啊。呢部機咧就開機又會震一震啦，咁佢有震動功能啦咁同埋你用個手機 Apps 咧校啲溫度嗰啲咧，佢都會震一震做一個通知你嘅 function 嚟嘅。咁另外咧仲有喇叭啦，可以聽歌啦同埋咧佢有個咪喺度嘅，喺呢度咁我嚟傾電話嘅。咁我試過咧，跟住講電話，我覺得 OK 嘅。即係如果係一個好靜嘅環境底下，即係室內喺間房裏面咧，咁你講電話聽歌咧係幾好嘅。咁但係喺室外或者喺 office 咧，即係 open office 嘅話咧，就未必啱用啦。咁頭先咧就度咗啦，咁我發覺呢部機咧，就似乎咧個係凍啲喎。咁但係咧就實質上嚟講就未受過考驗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其實度係其次因為佢係頭先度嗰陣咧係一來個溫度唔係即係個室溫唔係太過高啦，二來嚟講咧就仲未係貼住條頸因為始終呢度咧未有啲熱嘢
貼住佢嘅話咧，咁佢喺 off-load 嘅環境底下咧，就呢部係凍啲嘅。咁但係如果貼住條頸嘅話，天氣係好熱嘅話，究竟呢部機嘅功率仲可唔可以頂得到咧？即係話仲可唔可以維持到咁凍咧？咁啊真係唔知啦。同埋咧呢部機咧，雖然咧就度呢度咧就唔係咁凍啦，但係吹出嚟嘅風咧就凍過呢部。咁亦都可以解釋到咧點解呢度咧呢度係冇咁凍，而吹出嚟嘅風係凍啦。因為始終個製冷片嗰個製冷效能咧都即係有少少限制啦。咁我舉個例啊，如果兩部機嘅功率係完全一樣嘅，製冷效能係一樣嘅，而佢吹出嚟啲風係大咗，咁所以佢帶出嚟嘅風咧經過呢啲比呢部重啲，即係多啲金屬俾啲空氣接觸而吹出嚟啲風係凍咗，咁所以咧佢帶咗啲冷凍效能出咗嚟，即係吹住你條頸，變咗呢度咧就可能冇咁凍啦。咁而呢部機咧，由於佢個製冷效能咧就集中翻喺呢度，而吹出嚟嘅風咧，因為嗰啲咁嘅金屬片咧，見到兩個都唔同啊，個厚度粗嚟粗，即係闊度都唔同咁所以咧佢吹出嚟嘅風咧就冇呢部咁凍咁所以呢度咧就可能會凍咗啦。好，到最後啦，咁點揀咧？如果你有 Ice-Free， 咁我就強烈推薦你咧就買埋呢隻 Ice Lite， 咁大家互相咁樣去掛喺條頸嗰度，咁我幫你喺戶外嗰度降溫因為始終 Ice-Free 咧咁佢嘅續航力咧就有限制同埋佢雖然駁住個充電寶咧，佢可以繼續運作，但係個即降溫效能咧係減退咗少少嘅咁同埋咧就駁住個充電寶雖然可以運作啦，但係佢又唔可以幫佢嗰個電池充電咁所以咧就有埋呢個幫手嘅話咧，咁你可以成日咧就喺戶外嗰度咧都可以100%幫你降溫啦，即係佢用佢嘅效能咁同埋咧就似乎暫時因為個溫度咧唔係太熱啦，而家個天氣咁，所以咧就暫時只可以頭先咧就係做一個參考啦似乎好似就兩邊各有優勝啦咁但係就始終都要睇睇佢個功率究竟頂唔頂得到啲酷熱天氣先得咁但係如果你係冇買 Ice-Free， 咁點揀咧？咁大家都知道啦，即係頭先我講咗啦Ice-Free 有好多功能咧，Ice Lite 咧係冇嘅，咁所以咧要睇下需唔需要嗰啲功能啦。咁如果嗰啲功能係你可有可無嘅咁另外你係最主要就集中翻喺降溫效能方面嘅咁所以咧就揀呢部咧，我諗係性價比最高噶啦咁同埋咧佢有個藍色嘅限量版嘅，咁好似咧就係佢個效能方面咧，製冷效能方面咧就好過呢部咁如果有銀兩充足嘅話咧就買藍色嘅限量版啦咁好啦，咁希望呢個視頻幫到大家啦。好啦，咁條片太長啦咁嚟到呢度啦拜拜。